頭先咧，我諗大家睇嘅時候，呢個故事咧都會諗到一個好熟悉嘅原型啦，就係美女與野獸啦。不過我其實睇睇下咧，我覺得去到後尾嘅時候咧，呢個故事係好有意思嘅，因為我哋知道美女與野獸咧，但係野獸係唔會逃走噶嘛。但係去到最尾嘅時候，其實入邊呢個故事嘅野獸咧，佢自己走咗出去啊。所以其實我今日咧，因為《溪人厭婦》咧呢部戲咧，我諗好多觀眾都好熟悉啦。咁入邊嘅演員咧，其實都唔係太多，都唔複雜。但係咧，我哋今日不如就由《美女與野獸》開始啊，去講一講呢部戲咧，對於即係《美女與野獸》故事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變化。就係首先呢，喺《美女與野獸》嘅故事入邊咧，其實有一樣嘢都係家庭，即係大家都知道入邊嗰個 Belle。其實佢嘅爸爸係被野獸閂咗喺城堡入邊，咁所以佢一定要留喺嗰度啦。咁但係咧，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家庭的確係重要嘅。不過咧，入邊嘅野獸咧又同童話係非常之唔同，因為入邊咧我哋唔會即係胡金銓呢個角色啦，阿龍旭新啦，佢係冇得變翻王子嘅。咁王子嗰個角色咧就脫離出嚟，就變咗佢嘅另外一個邵國雄。係啦，其中一個鏡頭其實設計得好好玩，就係喺泳池隔離啦。咁當然比較刻意，就係胡金銓呢就企喺嗰度望住自己個樣啦。咁之後佢嘅表哥呢，就咁樣喺身後跳過去。咁一幅即係好正常啦、好陽光嘅個樣啦，其實係展現翻類似一個王子嘅角色嘅。咁喺胡金銓呢個故事入邊呢，佢野獸呢就唔會有變得正常嘅時候。當然我哋睇睇下，睇到最尾嘅時候，其實胡金銓嘅出場係最恐怖嘅嚇，即係出場嘅時候佢講嘢都講唔清楚。但後尾我哋發覺原來一層一層佢講嘢其實講得幾清楚喎。咁去到最尾嗰個鏡頭呢，佢可以同佢嘅仔一齊玩嘅時候，其實佢嘅手好似都好咗啲。所以成個故事咧，見到即係可能係愛嘅力量啦，或者係即係表達佢嘅呢種即係病啦，或者天生嘅畸形啦，係慢慢變好咗啦。所以你見到佢成個出場咧，佢一開始嘅時候係視覺上面最可怕嘅。咁喺呢個故事入邊咧，美女與野獸咧係形象上面嘅對立啦，就係好靚嘅女人同埋一個野獸啦，王子變翻嘅野獸。但其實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唔係單一嘅一男一女，因為美女與野獸其實美女係冇得揀嘅。所以話喺童話故事入邊咧，嗰個美女咧係任何一個美女都得。但係呢個故事入邊咧，樂蒂嘅角色就好唔同啦，佢係有得揀嘅。咁所以我就覺得睇翻《溪人厭婦》咧，其實嗰種觀念係非常之先進嘅，好現代嘅一個觀念。因為大家可以睇一睇咧，成個故事入邊係冇一個人係壞人。即係包括佢父母都好識得好反思自己啊！我唔應該咁，我唔應該點？一開始咧，樂蒂嗰個女嘅角色出場嘅時候，佢點解會揀咗要嫁俾阿龍旭新呢？佢嘅父母都俾咗選擇俾佢喎，即係都唔一定係強迫佢去做呢件事。咁冇一個人係壞人嘅情況之下，其實唔係女與男、美與醜咧，其實唔係對立嘅，因為佢始終有選擇。反而咧，真正對立嘅咧係一種觀念。就係咪呢兩樣嘢一定係一個唔可以喺埋一齊嘅嘢？就係一個溪人同埋厭婦咧，係咪之間係冇可能嘅，即係冇共通嘅呢一點？我自己覺得咧，喺呢場戲嘅開場咧，唔知大家睇到開場，我哋有冇觀眾係非常之熟悉澳門㗎？開場嗰個澳門嘅景咧，其實拍得都幾靚嘅，因為一開始喺鏡湖醫院啦，咁之後喺白鴿巢公園，咁之後又係影咗好似依家喺澳門嘅嗰啲風塘啊嗰個位置。其實澳門咧就同香港係相當對立，即係比較窮啲啦。咁香港就係比較現代啲，比較有錢啲。所以其實後半部分嘅即係場景咧，全部都喺農家。嗰個農家咧嗰個景都非常之靚。其中我諗所有人都留意到嗰個樓梯，其實係上上落落咁多次。其實最多嘅就係樂蒂，佢上上落落最少4-5次，每一次嘅心理都係唔同嘅。咁其中有一場咧就係胡金銓嗰個角色佢上落樓梯，
其實都係一種心理上邊嘅變化嘅。所以其實上落樓梯呢個景咧，喺成個電影入邊咧，都係一種俾觀眾一個呼吸位。即係我哋見到好多裸體行嚟行去啦，一開場嘅時候喺醫院行嚟行去，喺街上邊，咁之後喺農家嗰種空間當中嘅移動嘅嗰個過程咧，大家好容易可以進入到人物嘅內心啊。所以呢部戲咧，我覺得喺空間嘅處理上都非常之好。咁喺下邊咧就係嗰種世情啊，就係呢部戲咧，其實雖然咧龍旭新呢個角色咧係非常之奇特嘅，因為我哋知道其實阿胡金銓嗰個樣咧係特登誇張咗嘅，好似漫畫式嘅，佢嗰個牙啊，同埋個面啊，同埋嗰個駝背，其實係非常之童話式。但佢所有嘅童話嘅嘢咧，去到最尾都係同現實混埋一齊嘅，即係佢唔係一個會發生咩驚奇變化嘅童話故事，而係佢講緊人情嘅關係。我頭先睇到呢部戲嘅開場嘅時候咧，個英文名係叫 The Deformed。其實我一開始其實頭10幾分鐘咧，淨係得裸體出場，但係其中一個鏡頭咧就係佢望到佢阿爸嘅時候，佢特登用咗少少篇幅去講佢阿爸依家嘅情況，同埋佢阿爸點解會被撞車。佢阿爸都係無辜㗎，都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咁無端端有架車嚟，咁之後就斷咗腿。但係嗰個鏡頭咧係特登俾咗個斷咗個腿嘅特寫。我一開始我唔係太知道，點解會有一個斷腿嘅特寫咧？其實我諗喺後尾嘅時候，其實裸體咧其實接受翻另外一個龍旭新咁樣，其實都係同佢阿爸嘅處境係非常之相似嘅。因為龍旭新當中有一段説話咧，就係講點解上帝咁唔公平啊？點解做出嚟嘅人係唔一樣嘅？其實喺一開場咧，阿冷樹賢呢個角色咧就已經體會到唔公平啦，因為佢全家人好明顯係好人嚟嘅。咁喺開始嘅時候咧，佢嘅裸體咧，佢嘅爸媽同佢強調一個詞係犧牲，你要犧牲你會唔會犧牲自己為咗呢個屋企人？咁裸體咧去到農家之後咧，所有人都覺得佢係犧牲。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個故事咧個反轉咧，我真係覺得岳峰好犀利，因為成個《欺人厭婦》嘅編劇都係佢。嗰個反轉就係原來裸體去到農家之後咧，不自由嘅唔係佢，其實佢好自由啊！佢可以出去揸車，咁之後佢可以同表哥出去食，着靚衫咁同朋友出去玩。反而佢老公龍旭新胡金銓嗰個角色，反而係最慘嘅，因為佢冇自由嘅。所以其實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就有一個性別上邊一個反轉，我哋成日覺得女性好弱勢嘅，但係其實喺呢個故事入邊，弱勢過女性嘅係一個好似龍旭新咁樣，天生殘疾嘅一個人。咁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就岳峰就做咗呢個處理，我都覺得就非常之精彩。咁喺當中嘅世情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社會啊。佢嘅故事嘅節奏咧鋪排得相當之好，就係裸體喺前10幾分鐘講佢嘅故事，咁佢嚟到香港，咁之後又用咗中間20幾分鐘去講喺農家嘅事，就係裸體咧，我終於決定啦，咁我要喺度留喺度，我唔返澳門啦。咁之後先再去到社會呢個階段，講到點解佢唔同佢出去啊？咁出咗去之後咧。咁龍旭新去飲咖啡嗰個場戲咧，就顯示到原來佢喺社會上邊嘅壓力有幾大，咁令嗰個矛盾咧更加升級。所以成個故事咧都係一層一層嘅摸開嘅。咁喺呢個故事咧摸到最後嘅時候，大家發覺一樣嘢，就係原嚟胡金銓咧，佢做呢個角色嘅時候，就係入邊嗰個溪人咧，佢做呢個角色嘅時候，其實佢好識得把握嗰個角色嘅尺度。佢一出場咧，係佢嘅形象最低嘅時候。我諗觀眾都知道呢個胡金銓呢個溪人呢個龍旭新啦，其實佢係好出名嘅導演嚟嘅。佢係胡金銓導演，就係《大醉俠》空山靈雨俠女嘅導演。咁其實嗰陣時咧，佢一路都喺邵氏入邊做演員嘅。咁呢部戲佢代表作，佢係一個導演嚟嘅。咁佢把握呢個角色嘅時候咧，佢就講得好清楚。佢話呢個角色好難做。首先呢，如果呢個角色係有少少差池咧，人哋觀眾咧對佢嘅印象咧就好難救翻。
因為佢實在係太樣衰啦，即係佢特登做到佢好樣衰，因為佢係漫畫式嘅，佢唔係嗰隻即係會嚇到你，但係你會知道佢嗰個角色咧係同其他人都係相反嘅。你諗下佢出場嘅時候，其實胡金銓真係好識得去把握嗰個出場嘅節奏。大家見到佢出場係邊個身後出場呢？係佢表哥喎，即係所有人都已經出嚟啦，好正常。話你個屋企好有錢，成間屋好靚嘅時候，咁佢就有個人匿埋喺佢表哥。但係啱啱好有好靚仔一個表哥，好似黃子欣嘅表哥身後喺度唔知講緊咩，咁後尾出嚟就嚇親人。咁呢個呢係佢形象最低嘅時候。之後呢，佢所有做嘅每一件事呢，其實都係一步一步救翻呢個人呢個形象嘅，即係佢冇做任何不道德嘅事，即係令佢形象係更加差。所以成個故事呢，就係一個反轉啊！一開始你會覺得哇，樂蒂好慘啊！即係點解嫁咗俾呢個咁樣嘅人？即係你會想同佢一齊喊，即係你唔想進入咁樣嘅境地。但係慢慢咧，你就會發覺，哦，原來呢個金銓仲慘過樂蒂啊！即係，所以其實你就見到喺最尾嘅時候，點解我哋大家都接受咗呢一個皆大歡喜嘅呢個結局呢？其實真係因為佢將嗰種兩者嘅關係慢慢彌合。就係如果你跨越咗嗰個表面上嘅嘢，咁你喺情感上邊，喺嗰個人嘅道德上邊，呢兩個人其實係相持平嘅。就係龍旭新咧係好尊重翻樂蒂嘅，佢唔係一個我哋覺得唔好嘅男人，佢唯一嘅缺點就係佢嘅樣。咁呢一點咧，其實係岳峰導演咧，佢拍戲嘅時候，佢就好強調嗰個道德嘅作用。咁我哋成個戲咧，其實都係講緊道德嘅。一開始係家庭嘅倫理道德，就係你做女嘅，尤其係大女喺屋企咁樣嘅情況之下，你一定要做最正確嘅、最道德嘅選擇。咁去到人哋屋企啦，人哋都會俾一個家庭嘅倫理俾佢，但係要好尊重翻佢嘅個體。咁之後感情嘅倫理，感情嘅倫理咧，其實就依家就唔係講緊愛情啦，即係佢哋唔係羅曼，即係 romantic 嗰隻愛情啊，嗰種係感情嘅倫理，就係人哋對你好，你就要好翻，對佢好翻。即係呢個，我覺得其實佢兩個人之間唔係嗰種愛情嘅火花，而係道德上邊嘅一個齊平啊，就係你對我好，咁我就要報答翻你嘅呢種感受啊，就係都係喺家庭嘅關係當中形成嘅一種觀念咯。咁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其實有幾個場景咧，我覺得好吸引啊。就係食飯嗰個場景出現咗幾次。咁最尾一次咧，就得龍旭新咧一個人坐喺嗰度，冇人落嚟。咁樂蒂落嚟，後尾先發覺哦，原來係表哥要走啦。呢一場戲同埋比起前邊嗰幾場戲，就譬如話第一次樂蒂咧去到佢屋企點食飯，後尾咧講到學車點樣，即係學車嘅過程係點樣。所以其實食飯呢個場景咧，岳峰都拍得非常非常之好啊，就嗰種家庭嘅關係。但係咧唔知大家即係睇呢部戲嘅時候，呢度肯定有樂蒂嘅粉絲啊，即係忠實嘅影迷啊。我睇嘅時候，我覺得樂蒂佢真係太犀利啦！即係胡金銓咧呢個角色同樂蒂咧去做對手戲，其實佢哋嘅台詞咧係唔多㗎。尤其係大家記得佢哋兩個重角色咧好重要嘅，結完婚之後第一晚喺嗰間房入邊，兩個人之間其實冇點講嘢嘅。開始嘅時候講咗兩句，胡金銓話我不會啲，咁之後佢就喺度唔出聲，就企喺隔離啦。咁樂蒂就去換睡衣。咁出翻嚟，咁兩個人一來一往之間咧，其實係冇講嘢。所以成個故事咧，我覺得樂蒂咧佢嘅處理嘅就係佢嘅肢體語言好豐富，佢好強烈嘅表達咗一個演員咧犀利嘅地方，就在於佢嘅行動同埋佢嘅情緒啊，係可以分開係唔同嘅。即係佢行動喺度笑緊，但其實心入邊咧，我哋知道佢嘅情緒喺度喊緊。呢個真係好犀利嘅一個地方。譬如話其中一場戲就係樂蒂咧要同阿龍太太講，我決定咗啦，我唔會後悔嘅。即係嗰場戲，咁嗰個龍太太咧係仲以為佢話佢要翻澳門，咁就話哦好啦，咁我就即係請佢送你翻澳門啦。咁之後樂蒂就話哦我唔係喎，你誤會咗啦，其實我係想留低嘅。
咁之後講完之後，嗰龍太太好開心，咁洛蒂翻轉嚟，即係又喊啦。所以我覺得佢嘅演員就係你嘅肢體語言咧，係做緊呢個家庭，即係你嘅社會道德需要你做嘅事。但係你嘅情緒咧係冇辦法 follow 呢個行為嘅，因為你嘅情緒其實冇被呢個行為說服。所以我哋一開場咧，跟住即係見到洛蒂嗰種情感咧係點樣 struggle。我覺得係非常之犀利嘅一個即係表演啊，同埋係幾乎係冇咩台詞嘅，即係表達呢啲嘅時候係一啲好簡單交代嗰個信息嘅台詞。咁之後所有豐富嘅戲咧，都係喺嗰個層次當中。咁當然啦，呢個導演岳峰咧都好識得去表演，即係表現翻洛蒂嘅嗰種即係技巧同埋層次啦。開場嘅10分鐘咧，大家可以見到有幾個特寫嘅。即係第一個特寫係佢喺醫院嘅時候，你見到佢樣好似唔係太開心，冇咩嘢開心嘅事。翻到屋企咧，見到屋企嘅情況之後，又有一個特寫。嗰個特寫就係佢喺度喊，但係佢喊嘅咁多次咧，每一次都係唔同嘅，即係你會聯繫到佢之前發生咩事，之後發生咩事。所以佢嘅表演咧，我覺得喺當中咧，相當於係一個帶住觀眾去理解啊一個女人嘅情感嘅嘢。即係好似一個情語表一樣，即係對於呢個故事嘅升溫同埋降溫咧，都有個體會。但係咧，胡金铨嘅角色咧，佢就喺度適應緊，即係平衡緊嗰個道德嘅天平啊！即係佢好似道德上面不停追上嚟，咁最尾令兩個角色咧道德上面齊平之後咧，就可以皆大歡喜啦。所以我覺得呢種係《美女與野獸》嘅現實版啊！即係絕對係現實版，同埋係一個好現代嘅反映嗰陣時香港嘅家庭關係嘅一個版本嚟嘅。就係家庭關係咧，好多時候強調佢第一位係犧牲，喺呢個犧牲之下去達到一個道德嘅平衡。因為我哋事實上咧，就係喺所有人嘅處境當中，即係無論係洛蒂啦，定係龍旭新啦，佢哋都喺一種困境當中，就係佢哋冇辦法。當中係選擇做一個好人，即係盡量係做一個好人。譬如話龍旭新都係咁樣，喺最尾嘅時候，我選擇我自己就走啦，我冇留喺度，咁就韞住呢個女人啦。喺角色同埋演技呢度呢，頭先我講咗少少洛蒂啦，咁仲有胡金铨呢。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嘅表演呢，好多時候都係襯翻，即係襯翻洛蒂啦，咁係將佢接住洛蒂嘅嗰個場景啊，即係令佢嘅為難之處啊，即係洛蒂嘅情感咧有更加多嘅發揮啦。咁洛蒂嘅表演咧，我覺得係係最令人回味嘅，就係同埋佢係好好嘅表現到女性啊，即係嗰種肢體語言點樣去做戲嘅，因為佢唔單止係頭先我講嘅，即係行為同埋情緒啦。佢嘅肢體語言咧係好恰當嘅表達到佢嘅處境嘅。我印象比較深刻嘅一場戲就係佢第一次入到龍家佢自己嗰間睡房嘅時候，佢就好拘謹咁樣將個手袋擺咗喺嗰個牀度，咁去顯示咧其實佢喺呢個屋企咧係好唔舒服嘅。咁後尾咧每一場係佢坐喺嗰張牀上面嘅時候咧，佢嘅反應都係唔同嘅。即係佢慢慢放鬆咗，同埋喺嗰個家入邊咧，越嚟越似一個女主人，即係同龍旭新之間會有更加多嘅互動。洛蒂咧，佢係叫悲劇聖手啊。其實咧，悲劇咧又唔單止係一個不完美嘅結局咧咁簡單啊。其實悲咧好多時係道德上邊嘅高，咁之後再悲。一個高道德嘅人咧，係一個唔好嘅處境當中，即係你嘅道德同你嘅處境咧之間有一個好大嘅落差。咁呢個悲劇，咁洛蒂咧，佢唔係話我淨係演咗一啲悲劇嘅角色啊，而係佢可以將嗰種道德處境、道德同埋處境之間嘅嗰個落差咧，每一階即係每一個層次咧都可以表達到出嚟。譬如話，我哋見到佢喺龍家嘅咁多場戲當中，好明顯見到幾個層次嘅。一開始係好嫌棄佢，即係見到洛蒂其實嗰啲細微嘅表情咧做得好好。就係一開始龍旭新望住佢嘅時候，佢好似好嫌棄佢，就係個眼神就係咁樣，係咯，即係好似覺得咁樣嘅，即係我都唔想睇佢，唔想望佢。但佢嘅動作咧又好細微，因為佢又好符合咧嗰個禮儀嘅標準，即係你又見唔到佢做錯。
但係佢做嘅嗰啲細微嘅動作咧，又係我哋所有人咧心入邊第一反應嘅。但係佢後尾咧又做到嘅嘢咧，譬如話慢慢接受翻，點係覺得龍旭新其實比較好，自己委屈，同埋又覺得欠即係內疚嗰啲情緒咧，佢全部都可以將佢演繹到出嚟啦。咁所以悲劇承受呢樣嘢咧，我覺得係表達到嗰種令人知道佢係一個好人，但係咧佢喺呢一種處境當中，大家都會同情佢。但係要加埋一啲人嘅豐富嘅嘢啊，所以非常之犀利。咁呢一個咧，胡金銓咧就一定要講啊，就係其實佢同我哋呢部戲嘅導演啦，岳峰一樣咧，都係做過演員嘅。咁講到岳峰咧，我哋呢度有一張佢不太清晰嘅相啦，呢個係岳峰導演啦。咁佢咧最早咧係上海嘅。其實我今日睇呢部戲咧，我會覺得入邊嘅有一個設計好精彩，就係嗰一部相機同埋龍旭新嗰個角色啊，就係影相。因為岳峰導演咧，佢喺正式入電影行做導演啦，即係佢喺上海30年代頭咧開始做導演之前咧，其實佢係喺即係嗰啲幫人影相同埋沖嗰啲相嘅，所以佢自己嗰個角色就係咁，即係岳峰導演。但係影相呢樣嘢咧，喺呢一個《溪人艷賦》入邊，我會覺得好關鍵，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改編啊。因為喺1960年咧嗰陣時，其實影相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日常嘅活動啦。咁但係佢將呢樣嘢咧同人嘅樣結合埋一齊。因為你頭先話其實呢套戲最重要嘅處理就係以前咧岳峰會拍女性係。即係一個道德倫理嘅，一係好墮落譬如話血染海棠紅啦，咁一係咧就係要改變，即係一個社會嘅進步嘅力量。譬如話三女性當中都有，但係呢部戲入邊咧就唔係，呢部戲入邊就係女性仲弱勢過女性嘅，就係好似龍旭新咁樣，有苦都講唔出嘅，就係你嘅樣貌冇得改變嘅呢樣嘢。咁喺岳峰導演就將影相呢樣嘢放咗落嚟咧，其實本身相就係一個望，即係我望人哋，同埋影相就係為咗影得靚噶嘛。咁後尾嘅時候咧，嗰個倒轉啊，即係做得好精彩，就係我影相嘅時候，因為以前嗰啲相機咧，嗰個人嘅影係倒住嘅，所以其實呢個同岳峰導演佢自己嘅經歷咧，我覺得係結合得相當之好啦。同埋其次咧就係。龍旭新咧最尾係喺黑房入邊，即係佢逃走，從呢個家逃走之後，揾個地方匿埋，然後係揾咗即係沖印相嘅嗰個黑房咯。呢個其實係一個相當之有意思嘅設計。我哋講翻金銓少少啦，其實胡金銓咧就喺佢真正做導演之前咧，其實佢係不嬲都喺邵氏做演員啊，即係做咗唔少嘅演員啊。岳峰導演咧都係一樣，即係佢喺拍戲之前咧，佢都做過一啲替身嘅演員啊，喺上海時期。所以其實岳峰導演對胡金銓嘅影響都有嘅，即係尤其胡金銓咧，佢係喺呢部戲入邊做咁樣嘅角色啊。但係呢部戲咧，《溪人艷賦》可以話胡金銓同埋樂蒂合作咧，非常之精彩嘅一場戲，因為兩個人都好知道點樣係填充呢部戲入邊兩個重要嘅角色嘅。因為真正重要嘅角色咧，其實喺成部戲入邊得5個，就係樂蒂、金銓，咁之後加埋一個王子式嘅角色，就係邵國雄，咁再之後就係兩方嘅家庭。兩方家庭其實真正得5個角色，但係我哋覺得佢戲肉咧好豐富，係因為樂蒂咧佢釋放緊情感嘅力量，而胡金銓咧佢就好識得我喺咩時候咧，淨係用我嘅形象同埋肢體語言咧去參與嗰個表演。佢唔係太多機會去表達感情嘅，除咗一場戲就係喺度話點解上帝即係唔公平咁樣，所以得嗰一場戲。但係大家留意咧，胡金銓呢部戲係1960年，但係胡金銓咧其實佢飾演一個即係天生有少少殘障嘅人嘅時候咧，其實佢好留意佢肢體嘅表現。我覺得係嗰個年代係唔容易嘅，因為咧佢一路咧佢嘅手啊，佢冇搞錯邊嘅。同埋咧，佢行路嘅時候嗰個姿勢咧，其實佢有注意嘅，係。同埋咧，佢喺一啲場合咧，佢好識得用嗰啲道具去做戲，因為佢知道胡金銓知道其實呢部戲咧，佢係靠嗰個形象嚟做戲，而樂蒂咧就唔係肢體啦。
落地就係情感。譬如話係嗰個咖啡廳，即係喺嗰個餐廳嗰場戲咧，就係落地遇到佢嘅朋友。咁我覺得印象好深刻，就係成部戲入邊，胡金銓唯一一場將自己嗰個牙用個嘴包住，即係覺得好醜，唔想表現出嚟嘅咧，就係嗰一場戲啦。佢特登用個嘴咧，將嗰個爆牙咧含住，即係唔想露出嚟，咁樣俾人笑。所以其實兩個人配合都係相當之好嘅。咁胡金銓咧都係一個好有經驗嘅演員啦。喺做呢部戲之前，其實有好多戲佢都做得唔錯。咁我擺喺呢度咧係想俾大家睇下，下邊啦嗰個灰色嘅嗰個樣啦，其實佢本身係咁樣樣嘅，即係唔係呢部戲咁樣。所以佢係特登做咗誇張嘅處理啊，即係喺呢部戲入邊。咁佢同樂蒂嘅合作咧，其實之前就有啦。喺呢邊咧，呢一部咧就係《紅樓夢》入邊咧，佢係飾演寶玉嘅一個小廝啊，明煙。但係同樂蒂咧，其實係冇對手戲嘅。喺上邊咧，金鳳咧就同林黛其實係合作啦。其實胡金銓喺入邊做嘅嗰個角色都好出色，都係一樣好識得用説話去表現嗰個角色嘅特點，即係令人留低一個比較清晰嘅印象。因為金銓咧其實係唔係一個靠佢嘅樣去取勝嘅一個演員啦，所以係特型演員，即係佢好知道用邊一方面嘅特徵。儘管咧係單方面嘅，但係呢一方面嘅特徵咧係可以好好參與到演戲。如果大家有印象咧，金鳳入邊佢飾演一個小賴子，小賴子佢嘅特點咧就係頭上邊咧有幾沓賴脷啦，同埋佢講嘢嘅時候就即係講唔清楚咁樣，即係結結巴巴咁樣。喺呢部戲入邊咧，你見到佢講嘢都係嘅，即係佢有少少特登嘅。但係後尾嘅時候為咗劇情需要啊，所以講嘢講得好清晰，根本就唔係一開場即係嗰啲講得唔清晰嘅，係啦。所以其實胡金銓咧，佢係一個好識得係知道個演員喺每一場戲嘅位置嘅人。我哋大家可以想像咧，即係如果係畸人呢個角色喺呢部戲入邊咧做得唔稱職嘅話咧，成部戲都會冧嘅。因為大家係畸人艷婦呢部戲咧，唔係童話故事嘅，其實根本就係一個現實嘅一個社會倫理故事。就係我哋面對一段咁樣嘅婚姻冇得揀嘅時候，呢個女人佢會揀激情咧，即係會揀嗰啲責任。事實上就係一個2揀1嘅命題。咁但係咧，兩個人其實做得非常之恰當啦。咁所以你唔會覺得任何一個人物討厭，包括嗰個邵國雄，因為佢後尾咧好落力咁樣去揾翻佢嘅表哥表弟，所以其實冇一個人討厭啊。所以呢部戲咧係非常之平和中正嘅一部戲。咁當然啦，佢哋兩個嘅合作咧其實都好多啦。呢度咧仲有一部戲咧，都係嗰一年嘅一樹桃花千朵紅。咁喺入邊咧見到金銓同埋隔離就係樂蒂。咁後邊咧有一個人啦，你哋肯定識嘅就係沈殿霞啦。同埋咧呢個唔係佢哋兩個。咁當然如果講到胡金銓同埋樂蒂嘅合作咧，畸人艷婦係一定要講啦。咁但係喺最尾咧，胡金銓導演咧，佢係第一次即係單獨執導一部戲叫《大地兒女》。咁就係一個講抗日游擊隊嘅戲入邊咧，佢都係請翻樂蒂啦，同埋陳厚啦，即係嗰陣時佢嘅先生啦，一齊去做戲嘅。咁所以係兩個人嘅合作咧，相當之多。不過咧，跟住落嚟咧，其實好想講一講咧，呢部戲當中有另外一啲好值得回味嘅嘢，都係同頭先嗰個樓梯有關嘅。其實睇睇下，你會發覺呢部戲咧，好多戲咧都變咗夜晚戲，係啊，好多夜戲啊。可能因為樂蒂即係多咗出夜街啦，咁所以好多夜戲。但係咧嗰個光影咧，你會覺得好好睇，尤其係樓梯嗰度啊。即係嗰種光同埋影，而對於光影嘅運用咧，嗰個相機嗰個位咧都做得相當之好。因為成部戲入邊咧，對於龍旭新咧最好嘅一個特寫咧，就係嗰個相機入邊。即係你見到，因為佢個頭捐咗入去，所以成個銀幕上邊咧，佢就係周圍都係黑，但係你淨係可以見到佢個樣。呢個咧特寫咧，其實係同最先佢一出場嗰個華 K 嘅，即係特登強調佢嘅 K 型嘅嗰個特寫咧，其實相對應嘅。喺後尾呢一個特寫咧，係相當於係抹去咗，即係抹去咗佢之前嗰種畸形嘅
嗰種態度，而顯示到原來呢個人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想做翻一個正常嘅人啦，同埋佢道德上邊咧其實係高尚嘅。咁岳峰導演呢，佢本身呢係喺呢套戲之前呢，1960年之前，其實佢都好擅長用嗰種光同埋影。咁其中一個片種呢，佢做得好好嘅就係黑色電影啦。咁黑色電影入邊呢，就比較強調嗰種明同埋暗嘅對比啦，同埋嗰啲人物。但係咧，當然我哋呢個故事咧唔係黑色電影嘅故事啦，我哋只不過可以見到岳峰導演佢個功力咧好強啊，就係佢喺度處理光影嘅時候咧，可以反映到嗰個人物嘅嗰種心理嘅狀況。其中要講嘅咧就係都係以拍女性好出色嘅一啲作品啦，就係喺1949年嘅時候，咁我諗好多觀眾都睇過呢度有《蕩婦心》啦，《血染海棠紅》啦，咁兩部戲都係白光做嘅。咁喺呢兩部戲入邊呢，對於嗰種中國化，譬如話《蕩婦心》，其實係根據托爾斯泰嘅小說《復活》改編嘅。即係本身係一部俄國嘅小説啦，長篇小説，咁將佢換咗喺中國嘅場景當中去做。所以我覺得岳峰導演佢好識得揀嘅就係如何將一個西方外來嘅一個故事嘅元素咧，係擺喺一個中國嘅社會現實當中啊，係做得相當之圓融，非常唔錯嘅。咁喺呢個故事當中咧，《畸人艷婦》咧，我哋依家睇啊，我哋會覺得呢部戲好似講嘅都係一啲簡單嘅故事，兩個家庭，一對男女嘅故事。其實大家如果知道岳峰導演呢，我覺得呢個故事呢，有時係更加一個深厚嘅意義，就係你唔會俾嗰個年代所限制。即係呢個係1960年嘅故事，但係你如果放到前少少後少少，你覺得呢個故事都係咁樣運作嘅。因為岳峰導演呢，佢嘅身份咧係相當之矛盾嘅。佢本身喺上海，咁一開始創作嘅時候呢，佢創造嘅故事都係好左翼嘅。譬如話中國海啲路潮啊，就係講緊嗰啲漁民點樣俾人剝削反抗嘅嗰啲故事，有逃亡。咁後尾呢，喺孤島時期呢，人哋就會話因為佢幫嗰陣時嘅華影呢拍咗一部比較反動嘅電影啦，《春光遺恨》。咁之後又俾人話佢係一個反動嘅導演。咁嚟到香港之後呢，咁佢就繼續即係拍片啦。咁一時俾人話係左翼嘅，右左派嘅；一時又俾人話係右派嘅導演。咁佢都拍咗好多好出色嘅作品啦，譬如有《花街》、有《南來雁》啊，呢啲係。但係佢始終拍到最後嘅時候呢，我哋會覺得岳峰導演呢，佢揾到一種空間去講，就係倫理，即係比較普世嘅嗰種屬於中國人所孭嘅嗰種傳統嘅家庭倫理。咁呢樣嘢呢，其實係可以超越翻政治嘅，即係你無論講唔講政治，無論係政治係左定係右，但係家庭當中呢，一個家庭身份當中嘅選擇呢，呢個係可以超越嘅，可以一路留到依家嘅。雖然我哋話為阿爸而要去結婚換翻嚟5萬蚊，好似好老土啊呢個情節，但係事實上，我哋知道任何一個人，即係如果你喺中國嘅文化、家庭文化當中成長嘅人，你會覺得咁樣一個故事嘅設定呢，同埋冷雪兒咁樣乖，即係懂事嘅一個女子呢，其實佢會做出咁樣嘅選擇嘅。所以岳峰導演呢，佢就講過一句説話，我印象非常之深刻。佢就話呢，人都係喺歷史嘅車輪上邊呢，被攆嚟攆去嘅，即係你個人歷史你好難控制，即係因為佢自己嘅感慨比較多。就係佢一時係左，一時係右，但係呢，好多情感嘅嘢呢，又可以係超越嗰個歷史同埋政治同埋特定嘅時代嘅。咁呢樣嘢呢，佢喺呢個故事入邊係借龍旭新爸爸之口去講嘅。佢爸爸之口一開始講就係我哋唔可以以貌取人，即係開始就講到呢一句。咁去到最尾，龍旭新走咗之後，佢爸爸就反省自己，就話我哋唔可以強迫人去接受乜嘢。所以其實喺岳峰嘅故事入邊咧，道德呢樣嘢咧，不嬲都係重要。佢覺得如果我一部戲咧唔可以俾人一啲道德嘅嘢咧，咁呢部戲嘅意義可能就唔係太長久。咁我哋雖然覺得呢個入邊爸爸講嘅嘢喺1960年
係存在，即係喺嗰個故事入邊係好適當嘅反省。但其實我哋放到嚟今時今日，佢某種程度上其實講嘅都好 universal 嘅嘢，就我哋唔可以強迫人去接受我哋，同埋唔可以以貌取人。其實講到嘅就係一啲比較穿透年代、穿透政治嘅一啲故事啦。呢個血染海棠紅呢，其實係岳峰導演佢嘅光影對比好強烈嘅，但係入邊嘅女人呢，就係比較蛇蠍美人嘅嗰種設定啦。就入邊白光嗰個角色呢，就好壞嘅，非常之壞嘅個女人。咁喺呢度呢，仲有係呢，就係南萊雁啦，同埋花街。花街可能好多觀眾都熟悉嘅，就係講周旋啊。周旋喺當中咧，其實係飾演好重要嘅角色。咁花街咧，其實同呢個故事都一樣，就好似農家一條街上面啲人咧，係經受當其時嘅影響，點樣喺困境當中做最好嘅自己，即係點喺冇得揀嘅時候，都始終係做最善良嘅選擇。其實某種程度上反映嘅都係呢一種。咁喺最尾咧，我想講嘅一部戲咧，就覺得係同呢部戲同我哋今日講嘅《溪人艷婦》咧，其實有關係嘅。呢部戲都係岳峰導演嘅《金蓮花》，係林黛。咁另外嗰個男主角咧係雷震。咁入邊咧講到咩故事咧？就係雷震咧，佢咧就識到一個女藝人啦，叫金蓮花。但係咧，因為階級嘅關係，因為雷震咧係世家弟子，咁佢父母就唔同意，咁就安排咧佢娶咗另外一個老婆。嗰個老婆咧都係林黛演嘅。所以其實佢喺呢部戲入邊，《金蓮花》呢部戲入邊講緊就係戀愛嘅自由，就係我想要自由戀愛，我想要衝破呢啲階級嘅觀念，唔好用啲封建嘅嘢嚟綁住啲男女。所以我覺得岳峰咧喺《溪人艷婦》入邊咧又係進咗一步，即係佢唔係嗰種特定時代啊，佢係唔係封建觀念呢樣嘢咯？佢反嘅根本就係一種對於樣貌。即係呢啲更加普遍嘅、更加細微嘅嘢嘅一個挑戰啦，但係就唔係講緊階級同埋封建。所以《溪人艷婦》咧，我覺得係一個睇起嚟好奇情嘅故事啊，但係事實上我哋睇落嚟一啲都唔奇情。你可以將嗰個故事咧，就係龍旭新嗰個角色咧，同佢阿爸，即係可能即係殘障啊，即係如果佢阿爸嗰條腿冇咗咧，你可以將兩個故事其實進行一個替換啊，其實係。完全係行得通嘅，即係成個故事，因為佢始終嗰個調子咧都非常之現實，其實冇乜嘢係超乎當其時嘅嗰個社會嘅情況嘅，所以個調子都好寫實啊。咁喺最尾咧講咗咁多之後咧，我覺得其實岳峰導演啦，佢嘅作品咧如果大家有機會再睇嘅話，其實佢嘅鏡頭咧同埋講故事嘅節奏咧，實在係好精準，即係佢講故事點樣係將嗰個一層一層鋪排得好好，同埋悲劇同埋喜劇點解襯托得好，其實係做得成部戲都係咁樣，好似兩條繩咁樣綁埋一齊嘅。譬如話，當樂蒂好開心嘅時候，就係龍旭新好悲傷嘅時候；當龍旭新好悲傷嘅時候，其他人呢？喺呢一刻，其實可能係思考緊另外一個關鍵嘅問題，就係原來我覺得咁樣揀完就算啦。即係樂蒂就話我揀完住喺農家就算啦，但係諗唔到有更加多嘅問題喺前邊。所以我覺得因為呢部戲嘅編劇都係岳峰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嘅編劇嘅功力咧都係非常之犀利嘅。佢雖然係一個不寫實，即係不寫實嘅一個設定啦，比較漫畫式嘅設定啦，但係又非常之寫實嘅一個核心喺當中。係啦，咁我今日咧分享呢啲啦，我唔知即係各位觀眾咧會唔會有一啲想講嘅嘢，因為你睇完呢個故事咧會唔會係有咩感受咧？即係喺當中，我希望即係依家我哋剩低少少時間咧，可以各位觀眾可以分享啦，或者提問啦，我哋大家都可以聽一聽你嘅聲音。過於美好。係，我好中意你提呢個。因為如果佢係一個悲劇嚟講呢，而放喺一個現實嘅處境，你代入喺樂蒂嘅角色入邊呢，
我覺得係唔會開心嘅。尤其是你諗你一開始話佢有選擇啦，其實我係唔覺得佢係有選擇嘅，因為你站在一個喺現實啦、道德嘅枷鎖底下呢，其實樂蒂係完全冇選擇嘅。即係你有乜可能你背負住一個有殘障嘅爸爸，媽媽亦都冇賺錢嘅能力，兄弟姊妹都係好細個嘅時候，其實你係冇選擇啦。咁而我又覺得另外一個好美好嘅位就係旭生嘅家庭係一個好富有嘅家庭，即係佢係有雖然係佢有缺陷，但係佢有錢啊嘛。如果佢唔係有錢嘅，其實係仲苦嘅嗰個處境，即係令到大家覺得唔係喎，佢嫁咗落呢個家庭都好似唔係好慘啫，只不過佢要面對一個有殘障嘅丈夫啦。而我覺得另外一個即係其實如果可以即係冇咁美好嘅一個另外一個 version 嘅位就係其實我初初以為佢真係白痴嘅，因為佢阿媽話佢係一個白痴啊嘛。但係其實佢唔係白痴啦，好明顯。佢其實佢唔係醒目，佢係一個正常人嘅思維啦。佢係識得人情世故啦，但係佢只不過係有身體嘅缺陷啦。咁其實你種種呢啲咁樣嘅設置呢，即係一個電影嘅設置，令到大家覺得其實佢唔係真係咁慘嘅。但係如果你將自己代入喺樂蒂呢個角色呢，其實佢都係好苦嘅。佢冇選擇啦，佢唔係自己決定啦，甚至乎佢要受好多別人嘅目光去影響佢嘅心情啦。種種呢啲嘢其實唔會因為佢同情阿旭生而去改變到佢由苦轉到喜嗰樣嘢咯。係啦，呢個就係我睇完呢套戲嘅感覺啦。係，我好中意你講到佢結尾嗰個處理啊，因為成部戲呢，其實我頭先講過就根本就唔係愛情倫理，即係唔係一部愛情戲嘅，因為兩個人其實太多嘢冇講啦，係咪？即係包括即係兩個人點解一開始其實你嘅婚姻都係兩個人分開瞓，咁去到最尾嘅時候，突然之間多咗兩個小朋友，其實兩個人手都未拖過。係咯，反而佢同佢表哥仲拖過手，所以其實呢個呢，其實唔係一個我自己睇啊，就唔係一個講愛情嘅故事，佢係講道德嘅故事，就係我點解喺一個比較傳統嘅家庭嘅倫理道德當中，即係跨越一個我覺得喺平常眼光唔可以接受嘅一個樣貌去理解一個人，所以我覺得喺入邊愛情係空嘅，但係道德係滿嘅，係啦，呢個係呢部戲嘅處理。咁同埋呢，我覺得你講嘅頭先嗰個選擇呢個問題呢，其實我真係覺得好有意思。就係其實樂蒂呢，的確係冇得揀，但係龍旭生都冇得揀，好似所有人都冇得揀。你諗下，即係如果你係樂蒂嘅爸爸媽媽，你有冇得揀？咁之後龍旭生嘅爸爸媽媽，當佢有一個即係新抱咁好嘅時候，佢媽媽就好七情上面啊！有咁好嘅，我唔想揾個普普通通嘅。好似所有人都同自己講係冇得揀嘅，但係事實上呢，最尾都係揀嘅，因為樂蒂係揀咗，即係我唔同我表哥去新加坡噶嘛。即係其實佢如果要揀個，當然佢係唔係美好嘅結局啦。正如你講，其實佢點樣揀都冇可能美好。因為成個故事一開場就係一個悲劇嚟嘅，即係你一個咁多兄妹嘅即係兄弟姊妹嘅一個家庭又窮，咁爸爸又冇賺錢嘅能力㗎，咁你可以點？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喺呢個故事當中呢，所有嘅嘢都係回歸到一種傳統，但係一種呢改良過嘅，即係有反省過嘅傳統，就係大家都就喺冇得揀嘅情況之下呢，所有人都係一個好人，但係其實愛情呢樣嘢呢，的確唔係喺選擇當中。其實甚至你覺得樂蒂同表哥之間有冇愛情呢？其實你唔會太 feel 到嘅，你只不過覺得佢嘅樣比較襯啫嘛，係咪啊？但係你點知佢表哥係一個即係俾到愛情俾佢嘅人啊？係啦，你真係唔知嘅喎。但係事實上呢，喺岳峰寫呢個故事嘅時候，寫呢個編劇嘅時候，我覺得佢最犀利嘅地方就真係將《美女與野獸》嘅故事反轉嘅，因為《美女與野獸》故事嗰個戲呢係野獸嗰度。
因為野獸係變翻王子啊，佢決定翻你可以走定係留。咁美女係比較被動嘅，即係嗰個原型當中。但係呢個故事入邊咧，佢係俾咗少少位去做嘅，但係佢始終都係一個好傳統嘅家庭故事。即係呢個故事，我哋話龍旭新嗰間屋咧係一個豪宅，但係其實同樣都係一個家庭觀念啊。即係你如果走，你真係可以走嘅，但係意味住你一定要放棄你嘅家庭觀念。因為對於樂蒂嚟講，佢踏上去香港嘅船嗰一刻開始，佢就已經揀咗家庭。即係自己嘅大嘅家庭啊！即係唔係話我同即係一男一女嘅家庭，而係成個家庭。即係佢已經揀咗啦，即係呢一刻。咁當然我哋見到一開始比較巧妙啦。呢個觀眾有嘢講，唔緊要，你講下你嘅觀點啊。我唔知其他人點諗啦，因為我哋年齡有所區別啦。咁所以咧，即係我會諗當時我一睇嘅時候，樂蒂佢個家庭係咁嘅時候，佢有咩選擇嘅行業可以救佢家庭呢？如果佢唔做呢個，喺當時嘅社會，佢只可以出嚟做舞女嘅啫。我覺得係咪？咁如果選擇做舞女，咁梗係呢個好啲啦嚇。好啦，咁佢過到去嘅話，咁你頭先講到個結局話，佢應該冇可能係即係有咁好嘅結局嘅，又會有。即係同旭生有生細路啊咁你一路講係道德，我覺得唔係道德咯。即係就喺呢個好表面呢個套戲嘅發展嘅情節嚟睇咧，我覺得係佢係喺一個感情上，人唔係淨係得愛情噶嘛。愛情係你拍拖嗰刻啫，之後就係人嘅感情嚟噶啦嘛，係咁相處。即係愛情變成親情啊。係啦，佢就其實我自己感覺就係佢被旭生嘅內心呢個人格所感動，而去愛上咗佢呢個人格，呢個感動嘅人格，然後同佢相處嚇。咁啊當然唔使講之後接受佢啊，談情咗之後啊，然後生仔唔使咁多啦，所以直接就跳落呢度咯。咁所以覺得唔係話道德嘅問題而跳到佢哋兩個要喺一齊咯。即係我會係咁樣睇。係咯，其實係欣賞對方咧，即係譬如話樂蒂佢中意龍旭新，或者兩個人之間關係更加進一步咧，都係啦，都係跨越咗外表，即係了解咗佢呢個人，咁先可以跨一步嘅，係啦。好，呢位有觀眾。後邊嗰位觀眾。我先。你好啊，Joyce 係咪啊？係啊。講得非常之好，好分析得非常之深入啊！咁我就好即係我聽得覺得我咧就欣賞呢套戲咧，但係因為時間所限咧，我就唔想博估啦。因為如果要博咧，譬如開頭樂蒂佢哋個家庭，我覺得其實都唔係點樣苦啊！我睇過《可憐天下父母心》，哇！佢哋仲苦好多啊！其實我唔覺得苦㗎，不過編劇係咁啊冇辦法啦。但係我最欣賞咧就係嗰個阿樂蒂同埋阿胡金銓咧，佢哋嘅內心戲啊、肢體語言啊，真係精彩嚇！真係非常之精彩。咁我咧就因為我唔想博嗰個即係講嗰個劇情啊，我反而想八卦一樣咧，就係同我頭先睇到樂蒂咧，好似佢係佢係得31歲啫喎。咁因為當時佢有呢個古典美人，做戲又咁叻，風華正茂，點解會咁早死咧？我聽講佢好似自殺啊嘛嚇！我想請問你知唔知道佢自殺嘅原因咧？純係八卦啫。呢個我知道，但係我都係八卦嘅版本啫。係啦，呢個我都其實都係一個有半係謎嘅。咁我覺得今日就唔講，即係都同佢嘅事業同埋婚姻啊，同埋食安眠藥啊，呢個都有關嘅，係咯。但係呢個都淨係我睇到嘅版本啫，係咯。
同埋嗰個年代，其實我哋因為近排咧資料館其實放咗好多係我哋睇翻嗰個年代嘅女明星啊，即係女星，好似樂蒂咁樣，其實好多都好悲劇㗎，好多都唔係話係咯，你都知道啦。譬如話我哋之前講丁浩，我哋之前睇戲嘅時候都好靚麗嘅一個女明星啊，咁都係好悲慘啊，係啦，林黛。都係咧，其實阿樂蒂介入咗佢哋家庭之後，其實係扭轉咗佢哋家庭嗰個境況。因為如果樂蒂唔加入佢哋呢個家庭咧，其實阿旭生咧可能冇乜改變嘅，即係佢都係咁樣如常生活啦。但係佢唔會因為感覺到，我同咗一個正常人建立咗一段關係，而令到彼此都苦嗰種境況。我覺得呢個係同一時間都係呢套戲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如果樂蒂或者任何一個正常又靚嘅女性加入咗佢哋家庭，如果冇出現咗呢個情況，其實未必會令到旭生咁慘咯，即係佢個心境咁慘咯，係。其實咧，我其實我好明白頭先我哋兩位觀眾咧都講咗自己睇法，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大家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唔好忘記佢真係開始佢嘅設定嘅，真係有少少童話式嘅。你諗下童話嘅故事就係咁，就係嗰個女仔咧叫 Belle，佢係行咗去嗰個城堡入邊。咁我哋當然可以問，如果佢唔行入嗰個城堡，佢揀咗另外一條路得唔得咧？其實係得嘅。但係童話就係咁，即係佢俾咗個框架俾你，咁你就將個故事擺落去。咁岳峰咧，佢喺呢度咧，佢係冇諗過要俾樂蒂呢個角色另外一個開始嘅選擇嘅。佢一開場就好快就講咗啦，佢阿媽話：依家我哋得一個選擇，就係嗰個宋先生帶嚟。嗰個宋先生其實就係岳峰嚟嘅，就我交俾你，你呢個演員就係得一個選擇，就去農家，一係唔去，一係去。咁我哋知道呢部戲演落去，即係胡金銓都已經即係做好嗰個角色啦。其實呢個故事就係根據嗰個情節嚟睇嘅，咁佢要展現到嘅就係溪人同埋艷婦之間嘅關係。就兩個人點解一開始見到咁唔匹配啦？即係無論係外形啦，定係嗰種心靈上面嘅了解，都係一個係10，一個係0，即係一個天一個地咁樣。最尾兩個點樣慢慢離合，最尾去到一個歡樂嘅結局啦。佢童話都係嘅，即係結局咧都會係歡樂嘅。但係你可以話歡樂完咗之後會唔會好慘咧？都可能係㗎，係咪？但係佢嘅基本嘅框架係咁。同埋我覺得有意思就係大家睇到係唔同嘅，就係有個觀眾喺呢部戲入邊睇到嘅就係嗰種道德上邊嘅高尚啦。即係一個女仔，其實你唔會無論你同意定係唔同意，你都會覺得樂蒂係個好人。金銓係個好人喺呢個故事入邊，係啦。但係成個你睇到嘅就係你覺得傳統呢個框架就好似農家，雖然好靚，雖然好有錢，但係你唔想住入去。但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農家呢個家嘅呢個空間咧，或者呢個家庭嘅敘事咧，其實係表達到一種人超乎愛情，更加跨越到親情嘅理解。其實唔同嘅人可以睇到唔同嘅情感嘅方面嘅，即係你點填補中間跳開嘅嗰個位㗎嘛？因為佢中間其實有跳躍嘅，就係佢哋喺嗰個照相館入邊相遇咗之後，點解咁順利就可以渡過所有嘅困難？咁中間呢個位你點填充？你係覺得佢係委屈啦？即係覺得我算啦，我就咁樣係一生就同呢個人一齊啦。定係我真係全心嘅100%去接受龍旭生呢個人呢？其實呢部戲入邊冇講嘅喎，你自己填㗎咋，即係呢個位。同埋呢個係1960年嘅一個故事啦。我覺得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係將我哋所有人都知道嘅一個熟悉嘅兩個元素，好好嘅擺咗喺一個家庭故事入邊。即係你會一開始會因為樂蒂嘅演技去接受成個故事，但係如果嗰個演員嘅演技差呢，喺個故事開頭10幾分鐘呢，你就覺得你唔想睇啦，你就入唔到呢個世界啦，係咯？呢個就係我覺得
佢成個講故事嘅技巧嘅相當之犀利嘅地方。呢位觀眾，係。上海落到嚟香港，就係跟隨咗邵氏兄弟，定係佢唔係都有幫其他電影公司就服務嘅咧？其實邵氏咧，佢呢間邵氏係1958年先開始嘅。咁佢喺邵氏之前呢，我哋頭先講岳峰係一個好傳奇嘅導演啊。咁佢喺邵氏之前，佢同電懋咧都拍過戲嘅嚇。咁電懋係啊。咁之後咧，其實佢仲有一個佢係一個南來嘅影人啦。所以點解頭先我哋將《南來雁》呢部戲擺咗喺呢度？就佢由上海過嚟，1949年，因為佢上海時期咧就俾人話係漢奸。咁佢有一段時間甚至都唔敢喺上海。咁嚟咗香港之後呢，其實喺1953年嘅時候，佢要拍戲啦。1953年嘅時候，佢仲翻去內地，但係翻去之後呢，又翻嚟香港。咁之後就一路喺香港拍片啦，係啦。長城啊，舊長城同埋新長城佢都有幫㗎。係啊，我哋頭先講嘅1949年嗰幾部戲就係㗎，花街都係1950年。係啊，老豆嚟香港。係啊，佢係左，所以佢嘅身份係相當之複雜。其實好多戲都可以話係，因為嗰陣時其實好多戲嘅作品咧都係圍繞住明星咁樣去定做嘅，咁好多戲都係㗎，都係有咩明星咁就圍繞住嗰部戲，即係圍繞嗰個明星嚟定做嘅。咁我覺得樂蒂呢個佢的確係適合啊，係啦，好強烈嘅展現到佢嘅演技。係後邊有一位觀眾。其實咧，我同意頭先嗰個後生啲嘅觀眾同埋前面嗰位小姐嘅意見，係啊嘅。我覺得道德嘅信息係有嘅，但係就唔使太高舉佢啦，因為頭先 Joyce 有一樣嘢係比較少講，就係階級嗰樣嘢。佢開頭係比較即係樂蒂屋企係比較窮，跟住佢去咗香港。其實係當時呢個60年代嘅台語片都有個郊區同埋城市嘅對比，即係一個郊區就比較樸素啦，啲人係善良啦，而城市好似一個罪惡性咁，但係呢個就冇咁清楚。但係樂蒂咧，佢喺屋企即係澳門嗰陣時係比較淳樸啊，即係你可以睇佢着嘅衫或者係護士嘅。但係嚟到香港咧，係一個比較好嘅環境，佢有啲可能冇咁好嘅性格係帶咗出嚟咯。即係你頭先講嘅，其實冇一個壞人，我又可能個標準係高啲啊。我覺得樂蒂佢自己做護士咧，對住胡金銓係一個親人，你應該係友善啲啊。跟住或者係佢嘅媽咪咧，唔應該係為咗錢而咁樣將個女逼咗去嫁啦。或者係頭先胡金銓爹哋媽咪咧都話，我哋可以揀個普通女仔，但係我係要呢個靚啲咁樣，其實都係好衰。跟住而國雄咧，明明佢同胡金銓係咁親，佢都即係咯，即係都勾二手係咁樣。跟住，所以我係即係覺得係淨係胡金銓係好人來咁樣。淨係佢好人。即如果你話好人係話，跟住其實每個人都係即係有啲。即係啲壞，即係其實樂蒂佢係唔係好討好啦？喺上半套戲嗰度，即係去到一個好啲嘅環境，咁佢係明顯係好享受嗰啲物質。你見佢次次出場個旗袍都唔同啦，跟住但係佢又唔想即係盡嗰個責任咁樣樣，咁係咯。咁同埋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就係，我見到開頭嗰個原著咧係晉人啦，晉人係一個都幾出名嘅3毫子小説作家。我想問你清唔清楚佢嗰啲改編策略或者接受即係嗰個 reception 啊嗰陣時，因為我想聽下你講，
即係關於改編嗰樣嘢。係，咁我就冇睇過晉人嘅原本嗰個三毫子小説嘅，你有冇睇過呢？我有研究，即係係呢樣嘢，同埋我有近排寫嗰個 paper 係一大扎咁樣樣咯，係我有呢個嗰啲電影嗰啲看係即係嗰啲本事唔係本身係因為呢個係上咗一係個電影嘅雜誌嗰度，好似南國影畫咁樣。咁我有嗰啲資料，跟住但係我因為研究嘅範圍比較大咧，就冇機會係逐個文本係去睇咁樣咯。所以想聽你講下。係，咁我就冇睇過晉人嘅原本嘅三毫子小説嘅。咁我就係知道咧，即係喺呢部戲入邊，岳峰佢喺編排嘅嗰個節奏咧係非常之電影感嘅，係啦。我見唔到即係純粹嘅係根據文字嘅嗰個痕跡，我反而覺得佢嘅電影語言係相當之豐富嘅。好。咁頭先嗰位觀眾啦，阿 Jessica 提咗好有意思嘅觀點啦，就係好人同埋壞人。我覺得呢部戲都係真係好值得去分析嘅。即係如果你係擺喺咩位置去睇呢個人物嘅處境，我覺得好好玩嘅一個題目。好啦，咁要感謝各位觀眾今日陪我啦，喺呢度傾咗一傾阿 K 人厭負嘅呢部戲啦。咁其實呢部戲原來都有咁多嘢可以傾嘅喎。係啊，唔該晒你哋嘅陪伴，即係陪伴啊，係唔該晒。